好，Hello，大家好。今日咧就係2025年12月22號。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新盤嘅資訊，係啦。稱之為唱盤系列。今日咧就要同大家介紹嘅新盤咧叫幸匯，英文叫 Soyo Square。響長沙灣區嘅，係啦。咁就出咗大概一個月多啲啦，係一個月都冇嘅，其實就因為11月尾先至正式推出，咁而家都仲有啲貨尾，咁所以都可以同大家推介下嗱。咁幸匯係屬於發展商益兆集團同埋駿和發展一齊起嘅。咁益兆同駿和可能大家都知啦，駿和就係好香港都係幾大嘅建築商啦，負責起樓。咁益兆集團咧就係收舊樓起多嘅，同埋佢同碧桂園發展起大陸樓多嘅。OK， 咁香港咧主要就係喺依家就係講緊啲市區嘅舊樓重建啦收完樓再起翻新樓咁樣。比較出名咧就係2017年嗰陣時咧就喺屯門起咗一個叫清駿嘅一個屋苑咁樣啦。清駿咧其實同今日嘅幸匯啦都幾相似嘅，都係細單位為主嘅。OK， 咁同埋係一棟嘅。清駿當然就個規模會大少少，係啦。咁幸匯咧就係單棟，係啦。全層就大概95個單位啦，涵蓋面積就係最細135尺，係啦。最大咧就係兩房309尺，係啦。由開放式去到兩房單位，咁當然70%都係開放式或者一房嘅。係啦，咁所以可想而知咧，其實呢一個幸匯呢一個盤咧，基本上係適合乜嘢咧？咩人住多咧？第一就單身啦，第二就係情侶啦，第三就係小嘅家庭啦，可能一家三口咁樣咯，係啦，會比較適合。但係佢主打其實都係一個叫做市區盤為主，係啦。咁所以喺市區返工年青有力嘅人咧，其實咧對呢個盤咧，基本上都係應該要有興趣嘅，係啦。因為再加上最重要嘅原因就係咩？佢嗰個面積細，所以佢出嚟嗰個冧心咧，其實咧嗰個價位咧係平啲嘅，係啦。講緊之前咧出個價單咧最平折扣價係講緊係開放式171尺就大概做到288萬。288萬嘅一個單位市區單位係咩概念咧？舉個例，清駿響屯門，今時今日開緊價二手價係啦，都係開放式百零尺咁樣，都係講緊200零萬嘅咋。OK， 咁但係你講緊200零萬就已經可以響呢個市區買到一個單位，咁可想而知都係幾筍嘅，係啦。OK。好，講一講呢一個嘅區先啦。其實長沙灣區就都係屬於市區㗎啦，係啦。佢幸匯嗰個位置咧就位於呢一個嘅呢一個長沙灣同埋荔枝角嘅中間啦。例如咁步行大概7分鐘就會去到㗎啦，兩個地鐵站。點解咁得意嘅咧？會喺中間咧咁樣，咁有佢嘅好處嘅喎，係啦。如果你去荔枝角站咁樣啦，你就可以咧搭翻車駁翻去呢一個嘅所謂東涌線，係啦。然之後咧10零分鐘就會去到九龍站噶啦。OK，咁九龍站去邊啊？咁梗係去尖沙咀啦，又或者翻大陸咯，係啦，搭呢一個高鐵。OK， 好啦，另外如果你步行大概又係7分鐘左右啦，咁就去到呢一個長沙灣站，係啦。可以搭翻呢一個嘅地鐵，又係10零分鐘咁去到尖沙咀噶啦，係啦。非常之方便嚇。再加上本身其實長沙灣區都有好多即係商業嘅樓宇啦咁都好適合向區內嘅人士去換樓嘅。OK。好，地理位置啊差不多啦，係啦。講到而家講翻啲積先啦佢基本上就係最細嗰個單位就係135尺啦，但係屬於平台嘅單位嚟嘅，係啦。
咁好少量嘅啫，係啦，得翻一伙。咁最 common 最細嗰隻積咧就係177尺開放式，係啦。咁成棟基本上係廿三層咁樣啦，係啦。咁177起啦，跟住就去到200零尺嘅開放式，係啦，237尺嚇，然之後就講緊已經係二房單位309尺，係啦。咁所以換言之，最底咧，其實咧，或者個價最低啦，唔好話最底啦，係啦，個價最低咧就係開放式177尺單位，係啦，講緊之前開最平嗰個價嗰個單位就折扣價280萬啦。咁而家有啲中層或者低層咧，其實講緊都係300萬鬆啲嘅啫，係啦。咁平均尺價大概係17000左右啦。係啦，咁如果呢一個價嚟講，喺市區就都抵㗎啦，係啦。咁早排津怡啦，咁啊喺近尖沙咀嘅油麻地嘅一個新世界嘅新盤，佢講緊平均尺價都要2萬以上咯，係啦。咁所以你話今時今日喺市區長沙灣呢一個位置，幸會同你講係做緊17000尺，咁其實個總價都係300萬，係啦，就等於你喺新界。係啦，買樓添嚇，分分鐘平過新界買樓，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價其實基本上係好吸引嘅，係啦。咁頭先講就係買嚟自住又得啦，其實放租都唔差㗎噃，係啦。咁講緊而家即係同市區裏邊啦，講緊同區嘅租價啦，我哋會攞幾個盤嚟做對比嘅，都係新盤啦。譬如話講緊Belgravia Place 啦，係啦，咁近深水埗少少嘅，就佢平均尺租價啦，講都做到69蚊尺，係啦，講緊200尺嘅實用面積嘅開放式啦，都係可以租到13800，係啦，13000-14000啦，例如咁其實嗰個嘅回報率都好高㗎啦，係啦。挨近4㗎啦，基本上係啦。咁附近嘅單位都係嘅，譬如話蓮芳啊、佳悅啊呢啲，其實講緊都係60零蚊嘅尺租，係啦。咁將來放翻租其實 OK 嘅，係啦。講緊你1年嘅租金收入都10幾萬啦，係啦。咁基本上係正如頭先所講啦，係啦，可以去到即係4蚊，甚至5蚊嚇5% 嘅回報率，係啦。嗱，咁幸會而家基本上就係做緊即係呢一個價位17000-18000蚊，係啦。咁當然天台都仲有啲特色單位嘅，係啦。講緊係頂層啦，要去到係啦。咁有80幾尺嘅天台啊，咁就當然就會貴少少啦，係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幸會基本上就係由開放式去到兩房單位，係啦。講緊如果兩房咧就係500零萬，即係都係。係啦，咁夠一家3口甚至乎4口住嘅啦嚇，同埋佢啲積咧都幾實用嘅喎。佢如果兩房嘅話，都係屬於我哋叫做蝴蝶積或者叫做飛機積，係啦。基本上有一個大廳嚇，跟住左邊右邊就係各一間房咁樣樣嚇，跟住同埋所有單位大部分都係有呢一個嘅露台嘅，係啦。咁基本上係幾舒服嘅。OK，嗱，咁呢個就係幸會嚇，咁都仲有仲有啲單位開放啊，係啊，開賣緊㗎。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咁可以隨時揾我啦。咁我叫 Jordan，唔該晒。